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去國貿站、國貿店春天商場，行樓梯上咗嚟，入咗嚟啦，都係食肆多。新商場啊，真係好新嘅裝修嗰啲，有啲鋪頭都未開晒。有個名創優品啊，糖水鋪名創優品，即係新鮮品啦，花牌都未抌，又係好大，呢度好多食嘢，呢個有間魚柏匯又喺度，有食麵嘅。江南小店、小籠包啊，都好多嘢食嘅。咁有好多鋪頭未開啊，裝修緊。呢間叫高登龍雲南火鍋，好大間啊！都花牌都仲喺度，未搬走，即係證明佢新開張。不過呢個時間晏晝4點就冇乜人。個頂就係咁樣嘅，咁啊好多明星咯，都好大嘅呢個商場。呢個有個舞台，咁啊有兩個人喺度彩排啊，可能今晚有得表演啊。上咗第2層。真係食嘢多咯，咁啊有啲鋪頭未開，呢個就有個寵物，好多人去睇喎。中間呢個有個雕塑，俾大家想像下係啲咩先，真係唔知啊。有條好特別嘅樓梯，有咩係？轉個圈咁樣上去嘅，但依家咧仲未整好，就唔俾人上。條樓梯就係咁樣嘅，有啲腳不力先上到去啊！寵物樂園真係有寵物㗎喎，有好多鸚鵡仔啊，雞都有喎。搞笑喎，好多鸚鵡仔喎，好大嘅又係，好多倉鼠啊喺度瞓覺，個倉鼠籠，鴨仔又有，倉鼠，仲係貓。貓蛇應該係，佢行嚟行去，好大隻貓，有好多隻貓。廁所好靚，設計都好靚，個地下都好靚，但可惜全部踎廁。呢個廁所好靚啊，設計好靚啊，有啲公仔，好特別嘅。隔離又有個森林之王寵物館，呢啲地方大，所以真係可以寵物，好大啊！有蛇，點解呢個打開咗？蛇啊，好長。好幼嘅蛇，有個豬豬好大隻嘅，呢個有個蜥蜴，哇，好大隻嘅蜥蜴，趴喺度瞓覺。下邊呢度冇買咗，呢個就做手工俾人畫畫嘅，教小朋友畫畫。又係好大地方，
又都係食嘢多啊！有個休憩地方幾得意喎，高踭鞋。喺呢一邊俾睇一睇，應該係高踭鞋，一個矮啲嘅，一個高啲嘅高踭鞋啊，好得意啊！有個彈珠機啊，好大間嘅。现在准备封口，价格亲民，香港网友放开价。石間肌膚人冇花果雞煲、好大間。好雞煲，通通燒有料。呢個時間4點零鐘就冇乜人啦，睇下鮮甜可口，雞肉脆嫩好多嘢啊，好多嘢食。有個客家小廚食客家嘢，係好大間。呢個舞台啊，一個好大型嘅廣告牌可以賣廣告。我呢度睇晒成個商場嘅景啊！今日同大家講到呢，記得訂閱我頻道，分享俾朋友，點讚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